阿寶佢咩事啊？呢條友嘅地圖買老番，俾我掛出嚟。咁我邊間公司啊佢？呢條友個名係叫做雞公頭，4字頭抽少啲僆嚟嘅。阿雞公頭哥係嘛？你究竟係賣老番啦，定係嚟試鏡嘅咧？着到登台咁吓？唔好嗱打還打，唔好整亂我個頭啊！攞把鉸剪出嚟！唔教啊，都係咁啦，斬佢隻手啦。哦，乜江湖咁血腥嘅咩？唔係你咁多人喺度，你點都要斬佢隻手㗎，唔係你好難服眾啊，係咁樣斬兩下啦。攞把開山刀出嚟！係。喂，係斬爽手啊，要開工啊！我僆仔你都幾串喎，劈你都唔驚啊？呢條蛇幾生鬼喎！型噶啦，唔好抄啊！呢個仇一定要幫我補啊，少少。